咁所以你去寫一個好嘅牡丹，一定要係觀察到本身牡丹嘅真正嘅生態。大家好，喺香港呢個充滿活力同埋創意嘅土地上邊，藝谷 Art Valley 致力推動藝術嘅發展，為本地藝術家提供支持與平台。我哋相信藝術唔單止係表達情感嘅方法，更加係連結社區、啟發思想嘅重要渠道。Art Valley。香港著名書畫家呂三石出身廣州，係嶺南畫派第3代傳人，家庭背景深厚，父親呂彥星係粵劇名人，粵劇界人稱呂氏三傑，呂玉郎、呂彥星、呂紅廣，家中承載呂氏三傑嘅藝術傳承。呂三石自小熱愛書畫，曾經喺廣州少年宮學習，掌握多個繪畫技法。佢嘅作品色彩鮮明，風格獨特，尤其以楓葉圖聞名，展現出強烈嘅立體感。除咗創作，呂三石仲擔任多個藝術團體嘅職位，積極推廣中國書畫。如今佢嘅作品受到全球收藏，並喺各大拍賣會屢創佳績。翻到嚟咧藝術真人品嘅環節啦，今日咧好開心，我哋咧邀請咗另一位嶺南山水畫嘅大師，就係我身邊呢一位呂三石老師。你好，大家好，好開心啊！咁今日咧就可以啦，真係了解到啦，呂三石老師咧喺創作嶺南山水畫嘅心路歷程啦，同埋咧都會了解佢咧究竟去畫畫嘅時候咧有啲乜嘢激發到佢嘅聯想啦，可以畫到我哋後面咁多幅咁靚咁精緻嘅作品啊！我真係件件咧都好想咧攞翻屋企收藏啊，呂老師。多謝多謝。你當初咧係會點樣接觸到咧繪畫呢個藝術嘅咧？咁啊，從我哋咧係細嗰陣時開始啦。我哋小時候咧，應該我哋嘅屋企嘅家族就係一個藝術嘅世家。我爹哋我叔公同埋我叔叔都係喺粵劇界比較有名氣。我叔公咧就係呂玉郎。佢咧就跟隨咧就薛覺先係粵劇泰斗。係學習呢個粵劇，咁佢咧當其時咧，佢嘅師傅梗係好有名氣啦。佢自己本身咧亦有一個係特長，就有個玉喉之稱。咁至於我爹哋咧就叫做呂彥星，亦係粵劇嘅5大小生之一。咁佢嘅唱功做手咧，都係比較好多觀眾都係好欣賞。咁所以我哋從細個咧就已經係踏入咗係一個藝術嘅叫做咩叫培養薰陶之下係啦嘅地方，慢慢成長啦。咁記得我哋細個嗰陣時，我就好中意係咩咧？養金魚啦，同埋咧就係睇下啲雞嗰啲比較觀察力比較係強啲喎。咁細嗰陣時咧就畫到成地咧都係大公雞。咁又畫到咩咧？係美猴王喎。美猴王即係咩咧？係孫悟空啦。齊天大聖。係啦，齊天大聖啦。咁所以咧就對於藝術咧都比較偏好。咁到讀小學嘅時候咧，因為當其時學校都推薦一些小朋友去學習一些係對於係藝術方面嘅興趣嘅班。咁當其時每一個係省份每一個地區咧都有一間叫做少年之家。咁當其時咧就係由學校推薦咗，就入咗去少年之家度學啦。少年之家大咗些少就叫做咧全廣州市有一間叫少年宮。少年宮咧經過咧學校推薦同你本人去考咧就考到入去。咁我哋嗰陣時就細個啦，咁啊可以當係又玩啦，又有興趣啦，咁喺度學啦。咁少年宮嘅咧就有個好處係咩？佢無論你係學其他藝術啦，唱歌跳舞好似我哋畫畫素描剪紙油畫國畫都有嘅。咁所以咧，我哋嗰陣時學嘅時候咧，就比較係有多少乜嘢都接觸到。咁所以咧就比較呢方面咧有個係愛好啦，同埋有個起步啦。即係比較係
都叫做入咗係藝術嘅呢個行列咁樣咯。但係我想請問咧，頭先咧你所講啦，咁喺你嘅家族入邊咧，好多都係粵劇嘅高手啊。點解你會咧係行咗係即係藝術去畫畫嗰方面咧，而唔係跟住你嘅家族去一齊唱下大戲咁樣咧？呢個問得好好咯，因為我當其時咧，我哋係有5姊妹。係。咁一齊咧就係我哋嘅爹哋就請咗北派嘅老師過嚟教我哋練武功啦，打級番關鬥嗰啲咧，我係最懶一個。哦。咁呢一到老師行開咗咧，我就走咗㗎啦。就偷懶啦。係啦，咁啊去咗邊度咧？去咗係養金魚啦，嗰啲啦，畫到成地雞嗰種啦。係。咁所以咧就對於藝術方面咧，都係偏愛咧係畫畫呢方面。多些少。咁你屋企人覺得即係咁多嘅家族咧，都係粵劇嗰邊，得個仔仔淨係中意畫畫，會唔會佢有啲嘅即係嗰啲傷感咧？好似我個嘢好似未傳承到去阿三石度咁樣。咁實際藝術係冇分嘅。藝術只有咧，我哋講咧叫做咩咧？追求都係一個叫做真善美。主要係美同埋真善美呢個咧，比較係藝術嘅係各有各人嘅一種愛好。咁所以藝術方面就冇分話係你係呢行定係呢行，都係統一，都係一個係美字。咁後來我哋大咗以後咧，咁啊覺得哇自己啲畫工好似唔係幾好喎，同嗰啲好多老師嗰啲當其時廣州好多名家噶嘛，仲係差好遠。咁所以咧就立心咧就係入學校同埋拜老師啦咁。咁有幸咧，我哋跟咗咧就當其時嶺南派嘅創始人高劍父先生親自改名嘅老師葉綠野。係。咁我哋就跟咗佢學，咁又拜會咗咧係當其時廣州市寫書法嘅名家麥華三嘅弟子梁錦英先生。梁錦英先生當其時係一個硬筆書法家嘅創始人，亦係全國嘅硬筆嘅評委。哇！咁所以佢嘅字咧係好靚，真係好靚。無論係行氣啦，同埋係個寫嘅流暢咧，都係首屈一指。咁所以我哋得到咧係咁多嘅老師用心嘅教導啦，咁啊技術嗰方面就好咗好多啦。咁至於後期嘅時候咧，咁啊得到好多係啲傳媒其他嗰啲訪問我哋咧，咁啊變咗係有多少係喺呢個畫壇上咧都有啲人認可啦呢方面。哇！我覺得好厲害，因為咧睇你嘅即係嗰啲畫，你搞藝術展啦，即係你有好多嘅畫咧都係嗱。即係我咧，其實係一個印尼人嚟嘅。咁你嘅畫咧係印尼總統或者係好多嘅名人都會咧想收藏無論係劉鑾雄先生其他名人都想收藏喎。咁其實即係當其時你係跟好多嘅唔同嘅老師去做啦。咁係慢慢地咧，點解會發展成咧就覺得嶺南山水畫就係我呢一片嘅領域啦。嗱，至於咁講啦，嶺南派其實咧係各方面都畫得好優秀。因為嶺南派主要咧係咩咧？係吸收咗一個西洋嘅技法，有好多係啲老前輩啦，都喺日本或者係英國其他地方學習咗西洋嘅畫法。佢嘅技法啦，同埋佢嗰個對於光暗嗰個色彩嘅處理就回到翻嚟喺係中國畫方面咧，有個係提升咁至於你話係中國畫嘅流派係邊個流派比較好，或者邊個流派比較係即係有個代表性咧？其實咧藝術方面咧，各個流派都有佢優點。咁至於我哋嶺南派呢方面咧嘅優點喺邊度咧？係主要一個係比較寫實。對一件物件咧畫嘅時候咧，比較係着意啲佢嘅外形啦，同埋佢本身嘅質感。外形同質感呢個係好重要。譬如你畫一個石頭，你畫咗佢變咗一隻雞蛋，咁調轉過頭你畫隻雞蛋就變咗個石頭，咁呢個咧就好簡單嘅畫法已經係表現唔到你嘅所需要嘅嘢啦。
咁所以咧呢個咧嶺南派咧就好多方面比較注重咗呢個方面嘅嘢。嗯咁至於嶺南派以前喺香港呢邊流行嘅咧，就有個大師趙少昂畫嘅花鳥啊，其他都畫得比較好嘅。亦係我哋比較係崇拜嘅老師啊。咁至於山水同埋係其他嘅人物啊，其他嘅嘢咧，其實咧嶺南派佢嘅分支因為嶺南派咧係有2個分支嘅咁一個咧就喺廣州嗰度比較係嶺南派嘅嗰個高劍父傳落嘅幾個弟子。佢幾個弟子之中咧，有一個係叫做畫梅花嘅啦，一個畫松樹嘅啦。咁2個弟子嘅山水都畫得好靚。至於佢哋嘅山水畫法咧，就已經係概括性同埋個深度都畫得好靚。啲關山月黎雄才為止係2個大弟子。咁黎雄才畫嘅山水更加係首屈一指。因為佢畫嘅松係所有人都覺得佢非常之靚。佢有嗰個係咧係疏密度做得好靚。疏密做得好靚，一般人畫出嚟咧就係好難係畫得到佢咁嘅松嘅寫法啦。咁所以咧個山水咧，佢哋2家都帶出嚟咧，就比較係嶺南派嘅山水之中咧都係好好嘅。咁至於佢哋後一代嘅有一個叫做係陳子毅。陳子毅嘅咧就係廣州嘅紅棉王。佢嘅山水亦都好靚。至於佢畫嘅山水咧，佢唔止係能夠畫細嘅，而且係能夠畫到好大張。因為佢做過一個舞台其他嘅設計，所以佢嘅山水咧一般人係好難寫得到。因為係大畫咧唔係咁容易寫到。細畫你可以係稍為一支花幾撇嘅草已經可以代表咗成個構圖。但係將呢啲搬上大畫咧，簡直空虛到冇人有。簡直你係一睇落去，哇！你張畫又薄又冇內涵就唔得嘅。所以咧要做到有內涵。係啦，所以你寫大字同埋寫小字，同埋寫小畫同大畫係簡直係2回事。你寫小楷寫字好靚，但係嗌你寫一個榜書或者其他，完全就唔得㗎啦。因為你未有習慣同埋你係習慣性係拘謹嘅好細咁所以咧畫得大畫嘅人咧係非常之少。咁我廣州而家咧普遍嚟講咧，一個叫做陳永康亦都係陳永章亦都係比較畫得好大張畫。有幾大？係咪一個舞台咁大？係真係成個舞台因為佢本身就舞台設計嘅人咁所以咧畫出嚟咧就係隨心所欲，即係隨時都可以做得到。一般人你上到去已經係都唔知點構圖啦。呢個係好緊要咁所以咧嶺南派其實咧個山水啦，無論山水花鳥啦、人物都有一定嘅水準。喺整個係咁多個流派之中都比較係有一個突出嘅表現嘅。咁我想問咧，如果佢去到咁大幅圖嘅話咧，要去構圖再加落筆再加形成咁即係密密集集嘅一幅畫咧，通常要係幾耐時間先完成到啊？呢個視乎係你個畫家本身嘅創作能力，同埋你本身嘅一個係寫生嘅係概念喺度咁一般嚟講係畫一幅咁大嘅畫係啦，我知道有啲係去到幾年時間但係有啲去到咧都係2、3日。即係呢個視乎於係一個畫家佢對於係呢個係寫生嘅概念啦，同埋佢個創作嘅思維即係唔一定話係有一個時間嘅規限啦。咁仲有一個我係想肯定一個咧係咩咧？而家我哋咧係畫家嘅流派同埋畫家學習嘅方向我希望咧就好多咧就係將比較傳統性嘅嘢要比較保留上嚟。即係好似係好似人哋講中國畫係以筆同墨為主體咁如果失去咗筆同墨咧，可能係中國畫咧就有多少係 Art Valley 一個傳統性嘅嗰個流傳
同埋係一個係中國畫嘅特色啊。咁譬如你講，好似話好多係以西洋畫派係傳入嚟，呢個係可以嘅。西洋畫派都話啦嚇，可以係洋為中用，古為今用嚇，咁係可以學習，但係唔能夠將係傳統嘅外國嘅同埋其他西方嘅嘢全套搬入嚟當咗係中國嘅嘢啊！呢個就係一個係而家有多少係傾向咗呢方面。咁你覺得即係如果當代嘅嗰種藝術啦，加埋可能西方嘅藝術咧，對我哋而家嶺南嘅山水畫個衝擊係咪都好大咧？即係會影響得佢都會。實踐呢個唔係衝擊嘅問題，係一個係提高嘅啊！即係每個地方、每個國家、每個事物都有互相學習，都互相係可以係採納，但係唔能夠全套嚟套咗落嚟，又唔會係全套係俾咗其他就當咗係，即係譬如你講啦，好多係咁。如果話我哋可唔可以學英文啊？咁英文梗係要學啦，係咪？但係你唔能夠將係英語代替咗中國嘅語言。呢個好簡單啦。你係將外國嘅水彩畫、外國嘅油畫當咗係中國畫得唔得？係兩回事嘛。呢個肯定唔得嘅。一定係要係好似比較傳統嘅筆墨啦，係以筆以墨，係可以兼容西方嘅嘢，可以佢兼容係乜嘢啊？光感咯，質感啦，同埋佢人哋寫嘅嘢嘅嗰個實質嘅實質嗰個虛實呢個要係好大嘅學問，要係將佢運用過嚟咁你變咗中國畫先會有得提升就唔係能夠係成篇搬咗過嚟咁你變咗咧就係我哋覺得就有多少唔好啦即係好似我哋平時講嘢咁啦，有時咧可能中英夾雜咁樣啦，即係話我今日咧就 go to school 咧就 by bus 咯咁樣，即係嗰種嘅感覺咧。但係咁講喎，你係有多少夾雜，或者你係畫畫嗰陣時有西方嘅嘢啦，嗰個人哋唔會點樣反對。咁但係你話我中國畫就外國嘅畫，我中國語言係英文，咁得唔得？唔得，咁完全都兩回事，肯定唔會有呢個呢個咁嘅概念能夠係將佢嘅成套嘅嘢搬咗過嚟，呢個唔得啦呢個肯定啦。咁頭先咧，你都話咧，即係老師話山水畫其實咧，我哋嶺南山水畫嘅派咧，就係講求咧，就係要畫得像真啊，講求咧嗰個畫得靚啊咁樣啦。咁嗱，以我所知咧，阿呂老師你嘅牡丹咧就畫得非常之好啦。咁想問下啦，點解你當其時咧會集中去畫牡丹，定係你即係出其不意覺得原來我對牡丹係好有研究啊，畫得好像真，定係其實你本身係好中意牡丹？嗱咁講啦，牡丹咧其實咧係中國嘅國花，咁所有人咧都係比較偏向，咁而且咧牡丹有一個叫做咩咧係富貴花啊嘛，富貴花咁亦都係所有人都係中意㗎啦中意花開富貴係啦，所以我哋咧都係從細咧就聽大人講到講話畫幅牡丹啦之類，都係聽咗入腦。咁仲有一個係我哋廣州咧。有幾個咧畫得牡丹都好叻嘅，亦都係廣州個牡丹王，一個就叫做係程家煥先生，一個就叫蔡天圖先生，一個就黃廣才先生，呢幾個人畫嘅牡丹咧都係喺廣州係首屈一指。咁我哋細個嗰陣時已經係比較係中意啦，咁而且我哋咧又拜會咗蔡天圖牡丹王。跟佢都學咗一段嘅時間，咁所以我哋從佢嘅牡丹之中啦，吸收咗有些西洋嘅光咁所以咧我哋寫牡丹出嚟咧就係有我哋獨自嘅一格咁點解係話牡丹係比較係寫得要好唔係咁易咧？因為牡丹嘅品種好多有成300幾個品種。咁所以你去寫一個好嘅牡丹，一定要係觀察到本身牡丹嘅真正嘅生態。呢個牡丹究竟佢生長嘅時間係點樣開花係點同埋係牡丹究竟佢啲葉或者枝係點樣咧？呢個好大個學問因為牡丹有個特性，
牡丹嘅腦幹係屬於木本。木本係咩意思咧？即係木頭嘅意思啦。木本，佢嘅牡丹嘅皮叫丹皮。丹皮可以嚟做係藥用價值嘅。一般係藥用喺藥材嘅藥材鋪都有得賣㗎啦，叫丹皮。咁牡丹有個獨特嘅最好嘅，即係人一睇見佢嘅枝幹咧生得好靚。仲要佢咧係有一個係老枝同嫩枝嘅區分，一般樹就好少。因為佢個嫩枝咧係屬於咧係好似芽菜咁樣，屈得斷嘅，一屈就斷嘅。咁佢叫做咧，所以佢一條枝之中咧有個木本嘅老枝，亦有一個好似屈得斷嘅芽菜嘅咧叫草本。咁呢個咧就係好大分別喎。你唔好話嗰個牡丹花真係成條枝都係木本。話嗰個牡丹花嘅枝有枝就變咗成條枝嘅草本，呢個肯定唔啱咯喎。咁所以咧呢個有好大嘅研究同埋你去細心觀察先得啦。每逢星期五、每週五、每逢星期五晚香港時間8點鐘，我哋 YouTube 頻道藝術真人品將會為大家帶嚟最新嘅藝術家專訪，深入咁去探討唔同藝術家嘅創作旅程，讓我哋一齊走入藝術家嘅世界，了解佢哋喺生活入邊點樣獲取靈感，從而喺作品入邊展現獨特嘅視覺。我哋希望喺呢啲對話裏邊啟發到大家對藝術嘅熱愛同埋思考。Art Valley。